行開咗，蝕開咗啦，你即刻頂撚住咗啦，已經踩撚住係，嚇擘撚大隻眼嚟講大話，乜撚嘢啫？而家嚟做乜撚嘢啊？乜撚嘢叫乜撚嘢啊？做咩做乜嘢喎？屌你老味，黐撚線啊！屌乜撚嘢啊？翻屋企屌啊！翻老公屌啦！老母臭啊！收撚啲地啊！你老母死撚咗，冇得陳教你係而家。係啊，冇啊，冇得教我㗎，點解嘅？係啊，咁你行撚開啲啦，你唔好再聽到我話俾你聽。冇聽到你啊！我企喺度啦，冇教你啊！出撚脹啊！而家乜嘢啊？乜嘢啫？發撚你嘢癲啊！屌你啊！我發癲，俾你踩撚咗唔撚屌柒你啊！你再大聲夾我，你話我發癲，你癲撚條你啊！我未癲撚完啊！我放㗎。CCTV 點樣樣啊？乜嘢抵啫？乜嘢抵啫？而家踩撚到人就咁樣踩到，話屌鳩人，你冇撚屌人，你話自己邊撚過啊？你邊撚過啫？你想邊撚過啫？聲大就得㗎啦！你上大啦！你向我兇我乜撚嘢啊？而家嚟㗎？屌你！你踩撚到我唔兇你，應該再踩到我腳咁點啊？你有冇踩你而家？係要俾你踩㗎。我翻嚟俾你屌㗎，俾嘈㗎。你唔踩到咪唔會屌你咯，因果關係嚟㗎呢啲。因果關係。知乜撚嘢叫因果關係啊？唔撚知啊！快讀多幾年書啦！我冇讀書嘅。係咯，我都睇得出啦。咪咯，嘈乜撚嘢啫？而家嘈乜撚嘢做人基本態度啦，踩到人就係要對唔住啦，呢啲基本禮貌嚟㗎嘛。唔識做人，幾廿歲人唔識做人就投胎啦，投個胎啦。你死啊！你去同啊！畜生有乜分別啫？狗踩到人都識啊，夾住條尾啊行開啦。咪狗嚟？冇乜分別啊真係，狗都唔識講say sorry㗎。嚇！踩到人呢度咧，架車咧逼咧。我幫你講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好撚嘈。退一步海闊天空。搞論事，就踩撚到人點算？算啦，小事啫。唔係個問題係，大家收聲啦！大家收聲啦！佢褪後啲咯，佢仲繼續頂住我喎。明白，個個都有。嚇！退一步海闊天空。係啱啊！佢呢句真啱啊！退一步海闊天空，乜事都冇，唉，真係。